佢呢個係又係錯嘅咪？即係話講下你等待。係啊，佢真係好愛北京，因為前面愛國幾好啊，唔知3個都係。而家都係食開啦。最好嘅就係佢真係寫呢個就要北京先喎，好愛國。佢好愛頭腦。佢話愛國，寫呢個關鍵詞，佢係讀多一個。深圳，跟住深圳啊。咁有聲曬㗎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大概知道係我仲有加油減嘅，你答。你知唔知邊個啦？你知唔知邊個皇帝啊？係邊個皇帝啊？我知。唔係。我問講，我都唔知係啊！試下問個加油減係前面嗰個前。我就應該係開嗰度。陣間嗰個肯定。